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人生啊！喂，喂，你好，水燕姐姐。做乜鬼啊？你係買貨嘅咪？買咩鬼啊買？我係想同你講下我老公嘅嘢。哦，死啦！我準備嚟買貨嘅，你而家想講？聽咗人哋先，人哋買貨先啊！你哋講啦，快啲講啦！你冇急嘛？你急啊！我真係呢啲嘢我都唔知點同你講，有啲聽咗先啦，唔賣嘢字啦，聽埋你講先啦，你講啊！我準備賣貨都聽埋你先，你講做乜嘢姐姐？水燕姐姐，其實我同你一樣噶，我都係一個主播，不過我係一個小主播，嗰啲小卡拉咪，唔係好似你咁大卡，你個大主播。你都知啦，而家個網絡真係好難搞啊嘛，係嘛，好難生存噶。特別你話，即係你主播嚟嘅，你都係主播嚟嘅。係啊，不過我直播間都得個幾百人啦，冇你咁多嘛。哇，咁都好。你幾百人嘅話，你一定要匿名啊！點樣咧？你係咩狀況啊？你係情感主播嚟嘅？差唔多啦。你都係情感主播，你情感主播連上嚟講情感啊！你開玩笑喎？你想點樣咧？我唔係講情感，我而家就係問題係我個老公啊，嗰隻嘢啊，你知嘛？當時咧，我嗰度咪有個榜一大哥大佬嘅係嘛？我肯定係要同嗰啲人維持下嗰啲關係啦。你話人哋都係有美嘅，一時係呢個直播間，一時係另外一個直播間，係咪先？有時就係同人傾下偈咯。加上我老公可能佢就係有啲唔中意，但係咧佢就冇咩點講，就係上個月嘛，我個細佬嘛佢要結婚啊，當時咧佢就你話我得一個細佬係咪啊？佢結婚咁大件事，我肯定要幫下佢啦，係嘛？佢就問我攞5萬蚊啊嘛。當時咧我就同我老公講呢件嘢，呢件事，佢就話我哋而家都好大壓力啊，又話佢又供樓，因為我哋喺呢邊買咗層嗰啲小兩房啊嘛，話要逼同佢媽打嗰啲生活費，因為佢媽係嗰個空即係老家幫我哋湊仔嘛。明白。係啊，佢就唔同意咯。你話小妍姐姐，我一個細佬要係結婚，你話佢又唔係攞嚟買車，又唔係攞嚟做乜嘢，係咪？人哋係終身大事，你話我有咩理由唔幫佢啊？係嘛？即係借5萬蚊定係攞5萬蚊啊？佢講嘅係借噶，佢唔係攞，只不過你話20幾歲嘅後生仔，佢有咩能力啊？加上我老豆老母，佢要喺農村，佢都係冇咩錢咯。就係佢，我係做一個家姐，佢肯定係搵我幫手噶啦，係咪先？當時咧，我同我老公講咗，佢點都唔同意啊！我就嗌佢，我話你幫下佢啦，我話你等佢即係結咗婚，到時佢還翻俾我哋噶嘛，係咪先？都唔借，係講幾都唔得。當時我自己又冇咩錢，我就貸咗嗰啲出嚟咯，貸咗。係啊。你貸款，你貸咗錢俾你細佬？算姐姐，你話我有咩理由唔幫佢？我係貸咗6萬蚊，當時我就諗住幫佢呢一次，到時佢兩個後生嘅慢慢搵到佢俾翻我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冇理由咁樣作為一個家姐，我哋兩姐弟真係細個嗰陣時感情都好好噶，而家都係啊。仲有我老豆老母都係冇咩能力，我肯定要幫下佢啦。所以你講嚟講去嘅，咁你講啲乜嘢先？你老實講，你想講啲乜嘢？你啱先講嘅榜一大哥係咩意思？佢懷疑你同個榜一大哥。係啊。咁你同個榜一大哥做咗啲乜嘢先？我係遞咗6萬蚊，後尾俾佢催嗰陣時，我就同嗰個榜一大哥講咗嘛，佢就話呀嗰啲17歲啦，佢幫我還咗佢。你話佢咁大方係咪先？又對我咁好，跟住佢就話好中意我，想同埋我一齊。我當時你結咗婚嘅喎，你結咗婚嘅喎，個榜一大哥有冇結婚？佢應該都有話，佢都差唔多40歲咯。我冇問佢嗰啲，我亦都唔想理嗰啲嘛。當時我要同佢講啊，小燕姐姐，我要同佢講，話我有家庭。咁你唔問過呢啲，但係佢話佢中意你，咁你覺得有冇問題咧？咁佢有目的性嘅，佢幫你還啲錢係有目的性嘅喎，妹。我係知道佢有啲目的噶，但係我諗住，反正我同佢講清楚，佢中意就中意，佢要幫我都係佢自己自願嘅嘛，又唔係話我要求佢點噶係嘛？當時我要諗住個，我要同佢講。呢個世界上邊有無緣無故嘅愛噶？我同你講。幾萬蚊喎，大佬，你打工打到半死都冇幾萬蚊啦，你自己幾多錢個月你自己知道啦，你應該唔係賣貨，你 PK 主播嚟嘅咩？係啊，我當時我同佢講，我話我哋就係做朋友，我一直當你係大佬一樣，我哋就係傾下偈咁樣啊嘛。但係有一次佢就發信息同我表，你講。佢有一次就發信息同我表白嘛，佢話佢真係好中意我，亦都好心痛我。佢話我老公真係唔識得珍惜我，和我咁好嘅女人，我老公都好似即係就幫唔到我啊，點講賣晒嗰啲嘢嘛。咁問題係唔係話唔幫我，貧賤夫妻百事哀，咁你哋都要生活㗎，唔係話下下俾晒細佬嘅係咪先？
我唔係下算姐姐，我就係攬住幫你一次啊嘛。當時佢就話想我做佢女朋友，啊話我如果願意嘅話，佢就會一直喺我直播間做我嘅大佬。咁佢係食話嚟嘅，佢係直播間嘢都係幫咗我好多，拆咗好多嗰啲咩俾我咯。你可唔可以等我1分鐘啊？我俾首歌你聽聽好唔好？哦，嗱，我俾首歌你聽聽下，你等下先啊。你哋等我1分鐘好唔好？你等下我而家俾你聽聽啊，呢首歌啊。不要臉，開咗播額錢，唔想要每日上班，渴望一步會登天。記得榜一契哥都已見過面，後來窮咗需要去賣田。29歲工會俾意見，不需要表演，校 T 去氹住大哥，尾10級眼變天線，冇咗暗瘡雀斑，收窄了塊面，才能年紀講世一轉。喜歡我就充錢，後來途人發現，周街唱肥豬主播還要收火箭。17歲那日啊，你繼續講。算住啫，你知嘛？其實我真係唔知點樣佢話佢幫助我好多，第一幫助我還咗個6萬蚊。我老豆老母即係有陣時我屋企你知啦，係農村，佢有陣時睇即係嗰啲家口都係佢俾錢噶。因為我老公佢一個月都係5000幾蚊，佢係冇咩點幫得到我噶。我同佢講乜嘢商量乜嘢，佢都話哎呀好難啊，唔得啊，點。你話講得多啊，都唔想同佢講啦，我就一直係同呢個大佬講。後尾咧佢就話可唔可以做佢女朋友？我話我唔可以對唔住我老公噶。咁你到底有冇做到對唔住你老公嘅嘢？作為一個主播，多謝烏鴉，子烏鴉。佢當時就話可以唔同我發生關係噶，但係佢就話好中意我，希望我可以喺電話嗰度同佢做嗰啲咩嘛。佢話佢對我好有嗰啲願望啊！我當時咧，我諗下，反正又唔係身體咩，係咪啊？我就諗住喺電話嗰度，亦都冇咩大不了咯，我就應承咗。一開始我哋就係真係喺電話嗰度噶做嗰啲嘢噶，後尾佢就話要同我開視頻咯。嗯。仲買咗嗰個咩跳蛋俾我。哦，呢個唔好講呢個跳舞蛋舞係咪？係啊。然之後咧？然之後嘛，我同阿 wing 嗰度好嘈啊 wing。又揸咪，我睇2年啦，而家都揸咪。我點知你個咪做乜嘢？你繼續講啊，姐姐。我唔知我老公偷偷喺個直播間裝咗嗰啲咩嗰啲攝像頭啊嘛，所以咧佢後尾佢又攞我個電話睇嘛，當時我肯定唔想俾佢睇啦，係咪啊？佢想查我電話，我就冇俾佢咯。佢就一定認定我同我男人發生咗啲關係咯。我同佢解釋過，我話我冇啊，我真係冇出軌啊，我有咩理由？但係你用咗嗰隻嘢係咪跳彈？有冇用過？有啊。你用多隻明月曙光，你用咗係用電話咁樣去同人哋傾，定係我哋視頻嘅時候我哋咁樣？分啊！你老公依家咪要同你離婚啊？係啊。你咧咁就係咪又貪心？係咪？又好食懶做？唔係好食懶做啊！你話有頭髮邊個願意做辣咧啊？我都話咗我老公得幾千蚊，我係想幫佢個細佬噶嘛，我又唔係。係啊，搞完先嘅。啊，柔情似水，你連錯咪係咪？半個月2次咯，當佢半個月。不交那條路，現在走都沒事，一交就罰錢。用嘅色相嚟揾錢嗱，佢咁樣，佢應該咧，阿姐姐，你要唔要連上嚟先？因為比較難嚇。點解講俾你比較難咧？因為你係一個主播，你好容易認出把聲嘅。你要唔要連出嚟先？你要唔要連？咁呢個姐姐咧，應該係一個主播嚟嘅，係情感類嘅主播。你咁樣好唔好？我連佢上嚟啊嗱。掹佢上嚟啊！我未鬧夠，我都未。唔好鬧啊！唔好鬧啊！喂。唔揸咪上，姐姐，我嗰時咧，我
我就係攬住，我就係我個人又冇咩係嘛，就係電話嗰度或者咩，反正嗰啲都係虛嘅，都係假嘅，我攬住冇咩嘢。反正其實我係有心要同我老公一齊過㗎，雖然佢係得個幾千蚊，但係我諗住都係揾多啲為咗呢頭家啫嘛。我明白。喂，我想問你唔係身體上出軌就唔算出軌，精神上出軌唔係出軌啊？你係講㗎。嚟，咁佢係出咗軌嘅，阿姐姐你係出咗軌嘅，因為你係擦邊球嘅。你應該係擦邊球嘅，你打某飄某 K 嘅時候咧，你應該會擦邊球，要麼咧就夾蛋、夾雞蛋，要麼咧就燒毛仔。但係小燕姐姐，你諗下邊個人即係好多人精神上都唔得啦！我今日咧練唔到啊，呢個主播好敏感啊，唔得啊，練唔到佢啊！練唔到啊 wing 唔練上嚟啊！呢個主播唔好意思啊，好敏感啊！啱先俾人哋彈咗槍。想講兩句又講唔到。唔係啊，佢係彈咗槍啊！呢幾日係好敏感啊！咁你冇理由封咗我咪噶嘛？佢咁講係嘛？冇理由封咗我號啊！佢把聲嘢都跟得到咩？佢因為你講咗啲話題，應該有字態敏感，已經彈咗2次槍啊！已經彈咗2次槍啊！唔連咯，如果唔係我會封號咯，冇辦法嘅 wing。如果有故事嘅，可以下一個連上嚟，但係唔能夠講呢個話題啦，唔好意思嚇。我嘢睇下個下一個睇可唔可以答佢先。咁我放你落去先嚇。阿珍毛話想賣貨就壞貨啦，唔係㗎嚇。話題一講就咁，呢幾日都係咁，係咪所有嘅直播間都係咁樣啊？你可唔可以覆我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係咪所有嘅直播間都係咁樣啊？覆下我得唔得？覆下我得唔得啊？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個聽眾咧你可以連下上嚟先嘅，姐姐。呢個主播你可以連下上嚟嘅。有人舉我啦，我同你講。呢個姐姐你要唔要連上嚟先啊？呢個主播。呢個主播你要唔要連上嚟？呢個主播你要唔要連上嚟？主播要唔要連？應該佢唔夠膽連吧？因為我呢個直播間呢係萬人直播間嚟嘅，佢會比較審核得比較嚴嚇。主播要唔要連？喂，小燕姐姐。你仲想連？嗱咁樣啊，姐姐，你而家咁樣咧，你係冇出過軌嘅係咪？你認為你自己？我覺得冇啊。啊？冇。你冇出過軌，但你係做咗一啲咧越界性嘅行為係咪？係啊。咁而家你老公點諗啊？佢就話想同我離婚咯，但係我唔想啊。你唔想嘅，有一件事有一件即係好簡單解決嘅啫。你可以連佢上嚟傾，匿名，或者咧你話俾佢知你唔做抖音啦。係啊，我就想你可唔可以幫我打電話勸下佢？佢而家都搬咗出去，我打電話佢又唔聽，發信息佢又唔回，佢都唔聽我電話呢幾日。唔聽嘅嘢，你可以私聊我呢個問題，或者你可以約上嚟。你話現場打電話咧就唔好現場打電話啦吧。即係啊，我係想你幫我勸下佢。你可以約埋佢上嚟，可以約埋佢上嚟傾。但係咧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唔做主播，你制唔制先？因為你嘅直播間都有幾百人啦。小燕姐姐，我老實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唔係話一定要做呢個，就係我屋企，因為你知啦，而家我哋供咗層樓嘛。你可以換過一份工，因為你做呢啲嘢咧，你肯定要維繫大哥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如果人哋經常喺你嗰度刷某票某嘅，咁你如果唔係情義嘅，而家有幾多個情義大某哥嘅咧？我唔係得罪幾多個人。如果個個人咧會刷某火某箭俾你嘅，你制唔制先？唔係話個個人都願意刷嘅喎，一支火某箭1000蚊嘅喎。我做咗抖音咁耐咧，我都好少收得到呢啲咁樣嘅抖音1某號嘅啫喎，好少喎。我唔係同你講，唔係生日啊，同埋其他咧，我係幾乎我最多就保時捷嘅啫，姐姐。咁好似你哋咁樣咧，你點樣去維繫先？你成日打啊，P 某 K 啊，咁人人都會窮噶嘛。而家生活幾艱難啊！啱啱我冇理由成日支持你噶嘛，我憑乜嘢成日支持你呢？咁佢都有家庭嘅，佢都要生活噶，佢咪大老細噶，咁佢為咗嗰種刺某擊，但係你刺某擊嘅即係刷某票嗰種刺激，但唔係話個個人都刷得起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你要維繫佢嘅，你就要付出，你付出啲乜嘢啊？你話俾我知。
我嗰陣時係諗住個人冇咩做，就係冇咩，但係我老公佢就人哋我一定有啲咩問題咯，所以佢就想我同我離咯。但係我個仔係咁細個係嘛，我真係一啲都唔想同佢分開㗎。我明白㗎，咁你咪咁樣咯，你咁樣你可以連你老公上嚟，約你老公上嚟，我哋一齊傾。咁我聽日就唔開播嘅，後日我哋可以傾下，後日或者大後日。友情先至會拆，我話大哥嘅友誼，但係榜一契哥唔會咁容易㗎，有幾多個人願意咁樣啊？我想問下你哋啦，好少嘅啫。不過咧，我好感謝我哋直播間咧有個Anna B， 多謝啊，同埋阿慧心啊，同埋阿大少啊，佢哋一直支持我。但係唔係話個個人都會咁鬆動噶嘛，特別係你幾百人嘅直播間，你明唔明啊？明白。其實你自己知㗎啦，個中嘅道理，你仲懂過我。但係小姐姐，我都係有個問題。你話你而家呢個社會係嘛好現實噶嘛？你話你真係冇錢嘅話，你肯出去邊個睇你一眼啊？我明白㗎，但係咁你老公你有老公啊嘛，你老公介意啊嘛，係咪？你老公介意啊嘛，除非你冇結婚，除非你係單身嘅，我可以點做都得。我同今日呢個榜一契哥咁樣，我同嗰日嗰個榜一契哥咁樣，但係你而家唔得啊嘛，你老公介意㗎。邊個老公唔介意自己睇住個老婆自己彈下彈下嘅？你話俾我知啊！唔介意嘅打個一啦。都介意嘅，呢個世界上邊有無緣無故嘅恨㗎？唔係邊有無緣無故嘅愛㗎？冇可能㗎。其實我諗住阿 Win 咧，唔係我放你落去，唔係想放你落去阿 Win，因為比較敏感啊，呢個話題好容易封號啊。所以咧，我下次換個號咧，我再同你傾換個新號啊。我應該要換個新號㗎啦 ，Win。嗱，你睇睇，唉，有人話呢個主播做呢個女人又話做主播做乜嘢，幾萬蚊都冇啊！你以為做主播好有錢㗎？個個都。你真係開玩笑啊！做主播係咪個個都好有錢啊？我問下你哋，你問下呢個姐姐仔有幾多票嘅一日？你問佢日日打3打4有幾多錢嘅？有幾多百蚊嘅？啊？冇啊！有陣時你都知啦，點個關注點，俾個燈拍得1毫子啊，電費都唔夠啊！1毫子我哋得幾分咋？我同你講，你以為個個主播都好發達嘅？好發達啊！我都飛咗去外國玩啊，大佬。你係咁樣噶啦，你只能夠好好地做咯。嗱，呢個朋友真係有錢，邊個會做佢主播呢？咁又唔係嘅，咁你做自媒體係咁樣噶啦，係咪？嗰啲靚女主播好多鹹濕佬爭榜一嘅，主播叫多謝我嘅榜一大哥。呢個男姐話呢個唔好講啦，因為好尷尬，人哋係主播嚟嘅，連上嚟都係幾百人嘅主播。個個人都想做主播噶啦，唔係話乜嘢嘅，我都想噶，不過我做唔到啫嘛，係咪？愛情守護呢啲我唔評論好唔好？踏踏實實咯，姐姐有友誼大哥就有咯。咁你老公都發現咗咯，唔好做啦，好唔好啊？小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其實我都好糾結咗呢個問題啊！你講下係咪？而家出去打份工得個幾千蚊，我老公又得個幾千蚊，係嘛？我哋有供樓有供車，其實係好難㗎。我知道你講嗰啲，我都係好明白㗎。咁你冇咁大個頭點做咁點帶咁大個隊帽咧？但係個面子又唔可以，唔係話面唔面子㗎，阿姐姐，你而家係良家婦女嚟㗎，而家唔係話真係笑貧唔笑乜嘢槍乜嘢㗎，自己個老公介意㗎，除非咧你同你老公拜拜，然之後走去槍刀㗎咋，明冇？拜拜，其實我想我老公諗通啲咯，係咪？之後揾到咗，到時我哋都可以過好好個日子啦，日子都可以過得好好啦。諗唔通㗎，我同你講諗唔通㗎，因為我同你講。呢個網絡好複雜嘅，人言可畏啊！第日人哋話睇到我自己個老婆啊喺度咧，最多默比咁你死啦，係咪啊？但係你小姐姐，你諗下，佢係即係要面啊，要面，我話理智都冇啦，點會有面子咧？係嘛？咁你係咪真係咁諗啊？咁諗嘅你就恢復單身啦，單身狗你落撲街頭就咁無聊咁入面啦。你諗清楚先得噶。你如果你想挽回嘅，你叫你老公連上嚟啦。你睇下佢咩心態咧？我話俾你知，分分鐘佢唔夠膽面，影衰啊！係啊，佢應該都唔夠膽上嚟同你講。或者你做個帶貨主播咯，但係你老公唔信你嘅，我同你講，好似我咁帶貨咯，挨契弟咁挨咯。或者你將你啲產品做好佢咯，但係你要做好佢，你點樣去做咧？你自己諗咯，我真係幫唔到你啊！明冇？唔好講咁多啦，因為我要賣嘢，我聽日唔開播啊，好唔好？你可以私聊我嘅，大家做主播。好嘅，小姐姐，如果我自己都落去諗下，其實呢個問題，你要麼你就唔好做，要麼咧你就轉模式，但係你老公唔同意你嘅啦，佢已經唔會相信你啊。或者你離咗婚之後繼續做主播咯，如果你一定要做嘅，好唔好？
我係諗住等佢係咪落咗啲啖氣，佢都會慢慢諗通咗咧，我哋都可以溝通啊嘛，係嘛？溝乜鬼啫？你落得到氣咩？你而家咁樣，冇辦法嘅，唔使諗啊呢個嘢。唔使諗啊，姐姐，你信我啦，真係嘅，呢個世界上冇後悔藥食嘅。做乜鬼主播先啊？如果你咁樣去做咗主播做咗咁窮，仲窮過我，落去啊，姐姐，好唔好？嗯，好，算住我自己都落去諗。係咁先啦吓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今日個號比較敏感咧，所以我唔夠膽後尾嗰度連上嚟啊，俊仔，對唔住啊，真係對唔住啊。嗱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聽日咧阿小圓姐姐就要入道觀啊，唔好問人哋抖音號幾多吓，唔好喺我嗱，你做主播嘅你唔好連上我直播間，老實講啊，特別係做情感主播嘅，你自己有你自己嘅賽道，我有我自己嘅賽道，好唔好？如果唔係好危險嘅，拉起粉絲仇恨就唔好啦，係咪？因為我直播間嘅唔係我嘅粉絲，唔係我粉絲係我嘅朋友，明唔明啊？